我而家邊度咧？響呢個神戶啊！神戶咧就後邊條橋叫做唔知咩基路橋啊，係日本最高嘅吊橋，都有全世界第2大嘅橋。咁咧就你望一望條橋，咁咪望條橋啦當然，但係望一望咧，即係我哋睇到個海結岸線好靚，係嘛？但係其實而家我唔係講睇條橋啊，係到睇條橋中間呢棟綠色棟，呢棟綠色嘅但係咩咧？呢個就係神戶孫中山紀念館啦。咁原本咧100年前咧就一個響浙江寧波即係同蔣介石同鄉啦，咁就賺到好多錢入籍日本嘅，跟住咧就起咗呢棟樓。咁呢棟樓原本就喺嗰個位置嘅，咁你搬咗過嚟呢度，咁就起呢條大橋。咁咧就所以咧咁今日去唔到德島，德島咧要網上預約啊，咁去唔到咪算數咯，係咪？即係如果得閒咪去四個即係對面啦，即係4個島仔，其中一個叫中國。咁咧有個德島，德島就船喎睇急流啫，咁就當冇得睇咪翻去睇呢個吸水門咩咯？你來回車費都5000啫，搭埋船成7、8千人，成10000yen，咁去唔去都罷啦，啱唔啱啊？下次真係會嚟德島嘅時候，唔係過去逛下咯 ，OK？咁啊睇呢度就算啦，咁就完啦。